波粒二象性。擲銀仔嘅隨機呢，只不過係一種假嘅隨機嚟嘅啫，你仲冇辦法預測到佢會打中邊度添。大量電子嘅統計數據呢，就有跡可尋啦。分光鏡大約有一半嘅光子被反射，實驗結果真係好似預期咁喎。馬赫真德爾干涉儀，光會喺邊個出口出嚟呢？我哋就應該見到大約有一半嘅光子向上行。咦，發生咩事啊？點解啲光子淨係由右邊出嚟嘅？唔通分光鏡真係唔只係高級擲銀仔？乜嘢係疊加態呢？咦，原來量子力學入面嘅隨機唔係好似擲銀仔咁簡單㗎喎。咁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呢？係啊，嗱，大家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集提過波粒二象性呢個理解世界嘅新方法呢？如果我哋真係要明白量子力學究竟係咩一回事呢，我哋就要明白波動同埋粒子之間嘅關係啦。上一集我哋嘗試用經典粒子嘅角度去理解干涉儀實驗裏面發生咩事。嗰陣我哋嘅猜想係光子應該好似擲銀仔咁，有一半向上走，一半向右走。但係實情就唔係喎，所有嘅光子都向右邊離開。究竟發生咩事呢？上一集一開始嘅時候，我哋講過，我哋要放低我哋對宇宙嘅成見，改變我哋嘅思考方法，先至可以真正理解波粒二象性究竟係咩一回事。今次就等我哋先從經典力學嘅波動入手，睇下喺干涉儀裏面會發生咩事先。由波動嘅角度出發，我哋發現分光鏡將一開始入嚟嘅光波分做兩部分，一部分被反射，另一部分就會穿透。呢兩個新嘅波動震動嘅幅度又稱振幅 amplitude 比較細，就係因為咁呢，新嗰兩部分嘅光波睇上去會暗啲㗎。經典力學裏面，振幅大啲嘅光波代表強光，振幅細啲嘅光波代表暗嘅光。好，跟住考下大家咯噃，個波動究竟係由邊邊出嚟嘅呢？係向上啊，定係向右呢？答案係兩條路，兩個波動係喺兩條路上面同時行嘅喎。嗱，呢個狀態呢，我哋就會叫做兩條路徑嘅疊加態啦。疊加態本身唔係一個量子力學獨有嘅現象嚟嘅，喺經典力學嘅波動都成日出現噶。例如音樂裏邊嘅和弦啊 chord 係幾粒音符嘅疊加態啦。大家又記唔記得我哋上一集講過嘅差頻實驗呢？如果我哋將頻率440 Hz 同埋441 Hz 嘅音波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會聽到嗡嗡聲。咁究竟我哋嗰陣聽到嘅係440 Hz 嘅音波，定係441 Hz 嘅音波呢？答案呢，其實係我哋聽到兩者之間嘅疊加態。仲有多啲更加神奇嘅例子嘅，有啲雙折射物料會將物件反射嘅光，按照佢哋唔同嘅波動震動方式咧，向唔同嘅方向折射。於是我哋就會見到兩個影像嘅疊加態啦。但係原來疊加態唔單止係就咁幾件事情同時發生咁簡單嘅。嗱，我哋睇下呢兩個疊加態嘅例子啊，佢哋分別都係兩個路徑嘅疊加態。大家見唔見到佢哋有啲咩分別呢？喺呢個疊加態裏面，兩個出口嘅波動震動係同步嘅。而喺呢一個疊加態裏面，兩個出口嘅波動震動係唔同步嘅。物理學家會話佢哋嘅相位 phase 有分別，佢哋嘅震動咧係處於個周期嘅唔同階段噶噃。喺呢次反射裏面，波動嘅 phase 移動咗，我哋可以用呢啲相位鐘去代表個相位，去表示波動震動嘅階段。個鐘仔轉一個圈呢，就代表波動震動咗一個周期啦。由於佢哋嘅相位有分別，所以物理學家會將呢兩個情況看待做兩個唔同嘅疊加態。
所以一個處於疊加態嘅波動呢，唔係就咁兩條路同時行嘅。疊加態裏面唔同嘅部分嘅相位，亦都係組成個疊加態嘅一部分嚟嘅。點解呢？相位有咩咁重要呢？相位咁巴閉，因為波動嘅干涉現象正正取決於相位。大家記唔記得干涉呢？當兩個波動同步震動嘅時候，佢哋嘅相位就一樣啦。喺嗰陣時候就會發生相長干涉，波動就會大。當兩個波動震動方向相反，亦都即係佢哋嘅相位相反嘅時候，就會發生相消干涉，波動嘅震動就會好細啦。干涉現象正正係我哋理解干涉儀運作原理嘅關鍵。好，咁梗係啦，佢叫干涉儀啊嘛，係咪？嗱，等我哋依家以經典波動嘅現象去明白干涉儀嘅運作先。波動去到分光鏡嘅時候呢，會產生一個兩條路徑嘅疊加態。嗱，大家唔好唔記得呢啲波動嘅相位喎。喺某啲情況下，分光鏡嘅材料特性會令到波動嘅相位喐咗半個周期。例如，當波動去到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入嚟嘅波動同向上反射嘅波動嘅相位就會爭咗半個周期，所以兩個相位中亦都會爭咗半個圈。當波動由下面去到第二塊分光鏡嘅時候，入嚟嘅波動同反射嘅波動嘅相位都會爭咗半個周期，所以嗰兩個相位中都爭咗半個圈。另外，當波動去到塊鏡反射嘅時候，反射前同反射後嘅波動，佢哋嘅相位亦都爭咗半個周期，佢哋嘅相位中亦都爭咗半個圈。至於個干涉儀裏面其他波動反射同穿過嘅情況，嗰啲相位係唔會改變嘅。我哋依家睇下每條路徑上面波動嘅相位係點樣嘅。波動遇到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可以向上反射，亦都可以向右穿過。向上反射嗰部分嘅相位會褪歪咗半個周期。然後當呢個波動遇到上面嗰塊鏡再反射嘅時候，佢嘅相位又再喐多半個周期。最後呢個波動去到第二塊分光鏡反射同埋穿過嘅時候，佢哋嘅相位係唔會改變嘅。於是透過啲相位中，我哋就會見到上面嗰條路嘅波動離開第二塊分光鏡嗰兩個出口嘅時候，佢哋嘅相位同一開始進入干涉儀嘅時候嘅波動嗰個相位係一樣嘅。依家我哋嚟睇下呢個疊加態嘅另一部分啦。波動遇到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可以直接穿過。喺呢個時候，波動嘅相位唔會改變。但係當波動打中下面嗰塊鏡反射向上嘅時候，波動嘅相位就會喐咗半個周期啦。然後呢個波動去到第二塊分光鏡嘅時候，被反射嗰部分波動嘅相位會再喐多半個周期，而穿過第二塊分光鏡向上離開嘅波動相位就唔會改變。所以透過啲相位中，我哋就會見到向上離開嘅波動嘅相位同啱啱進入干涉儀嘅波動嘅相位相反，但係反射向右嘅波動嘅相位同一開始進入干涉儀嘅波動嘅相位就一樣啦。嗱，依家我哋睇下干涉儀裏面喺第二塊分光鏡嗰個出口嘅干涉現象點樣發生咯。我哋見到其實兩個出口嘅波動都係兩個波動組成嘅疊加態嚟㗎。一部分來自下面嗰條路，一部分來自上面嗰條路。喺向上嘅出口，我哋見到組成疊加態嗰兩個波動嘅相位相反，於是喺嗰度就會發生相消干涉，亦都即係話冇波動會喺嗰度離開啦。喺向右嘅出口，我哋見到組成疊加態嗰兩個波動，佢哋嘅相位一樣，所以喺嗰度會發生相長干涉，波動就會喺嗰度離開啦。總括而言，波動嘅干涉現象令到佢哋只會向右離開，唔會向上離開。我哋可以再做多啲實驗去研究下呢個干涉現象嘅。嗱，喺依家呢個情況，干涉現象就只會容許波動向右離開。但係如果我哋稍微喐一喐其中一塊鏡，波動行過嘅距離就會改變。咁喺第二塊分光鏡，波動嘅相位就會跟住改變。於是喺嗰兩個出口
組成疊加態嘅兩個波動各自嘅相位亦都會改變，令到唔同嘅干涉現象發生。例如我哋可以調整塊鏡，令到向右嘅出口兩個波動接近同步，於是會有大部分嘅波動向右走，但係仍然有小部分嘅波動向上走。將塊鏡擺喺唔同嘅位置，就會有唔同嘅相位組合，兩個出口嘅干涉現象亦都會跟住改變。我哋可以令到有一半嘅波動向上走，一半嘅波動向右走，大部分嘅波動向上走，小部分嘅波動向右走，甚至所有波動向上走，冇波動向右走。我哋試下喺我哋真實嘅 set up 嗰度喐塊鏡，睇下會發生咩事。由於光嘅波長好短好短，所以塊鏡只要喐少少，兩個出口嘅干涉現象已經會不斷改變。我哋就會喺電腦上面見到嗰兩點光點閃下閃下啦。我哋甚至可以將兩張紙擺喺兩個出口前面，用肉眼觀察都會見到兩個光點閃下閃下嘅。所以呢個就係透過經典力學嘅波動現象去解釋干涉儀裏面我哋見到嘅結果啦。大家見到啲波動只會向右邊走，同量子粒子只係向右邊出嚟嘅表現係咪有啲相似呢？波動嘅疊加態同干涉現象同量子粒子嘅隨機性有啲咩關係嘅呢？嗱，我哋依家總結下我哋有啲咩觀察先。我哋有3個觀察：一、處理量子粒子嘅時候，我哋只可以預測機率，我哋預測唔到每粒粒子出現嘅準確位置嘅。2、當我哋只有一塊分光鏡嘅時候，離開分光鏡嘅光波處於兩條路徑嘅疊加態，但係當我哋數啲粒子嘅時候，一粒粒子只會喺一條路徑上面隨機出現。3、當光波嘅振幅細嘅時候，我哋就唔會見到光子喺嗰個出口出現。當光波嘅振幅大嘅時候，我哋就會見到光子喺嗰個出口出現啦。大家見唔見到咩事呢？原來波動振幅嘅大小就代表咗粒子出現嘅機率啦。原來當我哋量度一個疊加態嘅時候，我哋就會隨機按照呢個機率見到疊加態嘅一部分。嗱，我哋再睇翻轉頭，得一塊分光鏡嘅時候，光子進入咗分光鏡，產生一個向上同向右嘅疊加態。疊加態兩部分嘅振幅相等，於是我哋量度光子嘅位置嘅時候呢，光子 counter 就會基於兩個振幅相等，預測50/50嘅機率，隨機見到兩個疊加態部分嘅其中一個。呢個就係一塊分光鏡望落去好似擲銀仔嘅原因啦。喺干涉儀實驗裏邊，當波動因為相消干涉而小幅度震動，甚至完全抵消嘅時候呢，光子出現嘅機率就低啦。所以嗰陣我哋喺向上個出口揾到光子嘅機率呢，就係0啦。個 counter 呢係唔會喺嗰度揾到光子嘅噃。另一邊廂，當波動嘅振幅因為相長干涉而大嘅時候呢，粒子出現嘅機率就高啦。於是個 counter 就會喺發生相長干涉嘅右邊出口揾到光子啦。我哋由粒子角度分析呢個問題嘅時候呢，就係少咗呢部分啦。分光鏡唔可以單純以擲銀仔嘅角度去理解嘅。量子力學嘅隨機同經典力學嘅隨機呢係有分別嘅。經典力學嗰隻係一隻假隨機，源於我哋唔夠了解成個情況。但係量子力學嘅隨機呢，就係真隨機。我哋唔係唔知道粒光子行邊條路，而係唔可以知佢行邊條路。光子呢一啲類似粒子嘅物件行過呢兩條路徑嘅時候，唔係以一種擲銀仔嘅一係行呢邊一係行嗰邊嘅形式行過，而係以一種類似波動疊加態嘅形式同時行過兩條路。但係就好似我哋啱啱講，
疊加態唔係就咁兩件事同時發生咁簡單，唔同路徑嘅可能性可以互相干涉，改變光子喺兩個出口出嚟嘅機率。擲銀仔點會有可能咁啫？嗱，唔信再試多少少。如果我哋稍微喐一喐其中一塊鏡，改變嗰兩個出口發生嘅干涉現象呢，咁光子由某一個出口射出嘅機率呢就會有變化啦。我哋可以做到得返一半嘅光子向右走，甚至所有嘅光子都向上走。所以呢，我哋依家就明白第一集裏面量子相逢實驗裏面發生啲咩事啦。依家我哋知道個別粒子出現嘅位置呢係預測唔到嘅，佢哋會隨機打喺個 screen 上面唔同嘅位置，但係背後嘅機率呢係可以由波動嘅現象去預測嘅噃。發生雙掌干涉嘅地方振幅大，於是粒子喺嗰啲地方出現嘅機率就高，所以久而久之呢，嗰度就會有好多粒子出現啦。相反，發生相消干涉嘅地方振幅細，粒子喺嗰啲地方出現嘅機率就較低啦，於是喺嗰啲地方就會好少粒子出現。久而久之呢，粒子就會慢慢根據呢個機率堆積成為一個干涉規律啦。喺量子力學裏面，我哋被迫放棄確定性呢個觀念，我哋量度嘅結果呢都係隨機嘅，而且呢種隨機呢係一種真嘅隨機。粒子打中個 screen 之前呢，既唔係呢度，亦都唔係嗰度，而係同時好多度，處於一個喺唔同位置嘅疊加態。喺一個疊加態裏面，包含咗波動嘅振幅同埋相位嘅資訊。喺正式嘅量子力學入面用到嘅數學，就係透過干涉現象去計算同預測唔同量度結果出現嘅機率啦。所以喺呢兩集，我哋就見到原來喺量子世界裏面，粒子嘅位置可以處於一個好似波動咁樣嘅疊加態。原來唔止係位置嘅，其他嘅物理性質都可以以疊加態嘅方式存在。一粒粒子可以同時有好多個速度、好多個能量，甚至連質量都可以存在喺疊加態入邊嘅。唔同嘅可能性同時存在，互相干涉。喺未來嘅影片裏面，就等我哋睇多啲例子啦。所以我哋今日真係見到呢個宇宙實在非常之神奇，但係都仲有啲問題喎。即係粒子嘅位置就可以處於左同右嘅疊加態啦。咁點解我又唔可以處於一個喺屋企瞓覺同喺學校上堂嘅疊加態呢？點解一隻貓唔可以同時又生又死嘅呢？究竟係乜嘢令到經典世界同埋量子世界咁大分別嘅呢？我哋賣個關子先，有機會我哋再討論下，等大家感受下嗰種未揾到答案誓不罷休嘅好奇心。